因為佢嘅種子本身就好似一個啤咁樣，所以正稱之為無必果嘅。咁樣喺美國嗰度化驗咗出嚟咧，美國嗰邊又幫佢改多一個名喎，叫做superfood，超級水果啊。係點解佢叫超級水果啊？嗱，佢個果入邊咧，佢有呢幾樣嘢啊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係化驗咗出嚟咧，原來佢呢粒果入邊咧，佢有呢個藍莓花青素670倍喺入邊嘅。OK，嗱，藍莓花青素670倍咧，係可以幫助啲咩咧？嗱，預防老人痴呆症啦，同埋對抗自由基係好高嘅。再嚟講啊，對細蚊仔腦部發育係非常之好嘅。仲有花青素嚟講啊，對我哋嘅眼睛嘅晶體係好好嘅。OK，因為佢係超級高抗氧化嘅。但係我哋唔可以咁樣食啊！你一食啊，要食到670倍啊，差唔多成個飯煲咁多啊！真係食到濕熱㗎，唔可以咁食㗎。因為人體嚟講啊，可以能夠吸收嘅咧，就係提取物，即係提取物啊。OK，嗱，仲有咧，佢化驗到咧，佢呢個果亦都有呢個檸檬維生素 C 嘅40倍啊，對於美白抗氧化都好好嘅。OK，再嚟講啊。佢亦都化驗到有呢個番茄紅素有70倍嘅。嗱，番茄紅素對人體好好噶。番茄紅素咧，亦都可以預防骨骼疏鬆症啊，亦都可以幫助前列腺啦。如果你有前列腺驚前列腺問題咧，就要多啲食番茄紅素啦。佢亦都有呢個粟米黃素啊，粟米黃素入邊有30倍嘅。粟米黃素咧係幫助我哋嘅眼球入邊嘅黃斑處啊。OK， 呢一個區域啊。OK， 嗱，再嚟咧就係胡蘿蔔素，胡蘿蔔素有15倍喺入邊嘅。胡蘿蔔素就係對於我哋嘅嗰個視網膜眼睛嘅視網膜係好強嘅。但係你睇下我哋細個嘅時候，老媽子都成日講食多啲紅蘿蔔啦，對眼睛好好嘅，係事實嘅。因為但係你要食到15倍喎，15倍嚟講係個人會黃曬。OK， 係唔得㗎，因為眼睛嘅結構好得意啊，喺出邊呢個殼係咪白血球都幫唔到你嘅，白血球入唔到去嘅喎，佢係要提取物正入得到去嘅。OK， 再嚟咧，喺入邊亦都有呢個Omega 369嗱，眼睛亦都係需要 Omega 3嘅。如果你眼睛冇 Omega 3佢眼球係冇力嘅。OK， 明白啊？仲有維生素 A、B9、C、E 都喺入邊嘅。